Hello，各位朋友今次蔡醫生咧又講一個現實嘅案例啊。咁我現實案例咧就係真真切切。何謂真真切切咧？就係經常咧即係有比較常見碰到嘅案例。譬如喺邊啲牙齒痛啊，邊啲牙齒有裂咗啊，或者喺邊啲牙齒需要種啊，咩骨頭啊。好，咁今次咧第一集咧就真實咁講案例㗎啦。以後咧各位朋友可以喺呢個系列嗰度揾翻。即係話咧，有可能就出現喺你自己身上嘅問題，你就可以了解到點樣回事。好，今日第一次咧，又講翻呢個牙齒裂開嚟，牙齦裂啊！呢個牙齦裂咧，其實好常見㗎。咁大家可以睇到咧，呢幅圖咧放大咗，可能你咁樣你自己睇，就算你攞鏡仔睇自己牙齒都唔知道係有咩問題。但係咧，其實呢個患者佢已經係牙齒痛咗好耐㗎啦。佢知道牙齒唔舒服，但係佢唔知牙齒佢點樣唔舒服，咩原因引起嘅？咁我一揾蔡醫生睇就好明顯可以睇到呢個牙齒係大牙係裂咗一條好大嘅縫嘅。咁拍完 CT 呢個係屬於比較典型嘅，因為佢拖咗時間比較長啊。其實好多客人咧嚟嗰時候個症狀係咩牙齒？有啲鼻痛，有啲唔舒服就唔係話好難受嗰隻。但係咧佢一睇嘅時候咧，啲牙齒表面形成咗呢個齦裂。其實之前都講翻過呢個齦裂嘅案例咧，係咩原因咧？其實大部分咧受力過重，同埋咧啲牙齒長期磨損，跟住個表面咧出現各種原因，即係嗰個形狀咧受力，即係有個我哋叫做咧有個受力點好重嘅。咁跟住咧某一日可能食咗雞骨或者硬嘅嘢咧之後咧，就造成咗呢個牙齒爆裂㗎啦。咁呢個客人就好典型嘅乜嘢咧？佢係邊食嘢，佢右邊係冇大牙嘅，上下都冇晒大牙。左邊咧就因為長時間受力得多，咁跟住咧就爆裂咗，而且係拖咗幾個星期先過嚟。好，我哋睇翻呢個片嘅 CT， 其實呢個時候蔡醫生同佢一睇個 CT 嘅時候咧，就好明顯可以睇一隻牙齒裂得好緊要㗎啦。咁我咪同客人講，咁啊嚟啊，你呢個咧可能就係你唔識得嘅話咧，你應該都睇到呢個牙齒好明顯中間有爆裂，呢個係屬於比較典型嘅。咁啊，蔡醫生就係收集咗呢個案例，就俾各位朋友睇下。因為佢呢種咧，其實已經損傷好大㗎啦。因為點解咧？佢唔單止係牙齒爆裂咗，佢上邊呢個鼻竇咧都有啲穿埋啊！大家可以睇到點解咁有啲穿埋咧？因為佢裂咗之後拖時間長，牙根係發炎嘅，同埋呢個牙齒係本身好接近到嗰個鼻竇，所以咧佢呢個就叫佢嗱嗱聲，千祈唔好拖。再拖落去成個鼻竇炎，其實已經有多少鼻竇炎㗎啦。咁我咪就叫客人講，你就只有剝咗佢。但係咧，仔細同佢 check 下嘅時候咧，呢個鼻竇同你牙齒之間嘅空間位係啱啱夠8點幾。咁我話你啱啱好喺掹咗佢之後咧，喺呢個牙根同牙齒即係牙根掹出嚟之後，嗰個搶雙位咧可以放一個釘嘅。所以咧就最終結果係放一個釘。好，我哋繼續睇下。呢個掹出嚟嘅牙齒，其實咧已經好明顯個爆裂到好犀利嘅。咁呢個面咧就基本上同我哋睇個 CT 片嘅縱裂係一樣嘅嚇。呢個係真係非常之典型。所以幾個方面睇，其實呢牙齒已經分開兩半㗎啦。所以咧絕對係冇辦法可以保留得到。最終結果就即掹即中嚇，由頭到尾15分鐘搞掂。呢個咧就同各位朋友講下。好，呢個係現成咗 CT 片，大家可以睇到佢右邊係冇大牙㗎，係咪？咁跟住左邊呢隻咧，蔡醫生已經將佢掹咗佢，即刻將你個釘放翻上去㗎啦。咁就唯有咁同客人講，你右邊咧其實骨頭條件唔係好好，咁你都要種翻呢兩隻大牙，你以後兩邊受力就唔會要繼續出現咗以後有其他牙齒就齦裂嘅情況。真係喺蔡醫生呢度去忠告各位朋友，因為而家咧種牙咧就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喺香港一個2-3萬蚊種牙嘅費用好高嘅。咁你睇而家大陸咧就各種醫療機構都係好多係種牙好平嘅。希望各位朋友重視自己嘅牙齒，唔好到呢個時候咧真係牙齒俾你咬爆裂咗先去揾醫生。好多謝晒，希望咧有幫助大家。